咁咧今日咧我哋要嚟做咩咧？今日咧係有個好關鍵嘅嘢。今日咧我哋就嚟到 Pokemon TCG Packet， 就係我哋嘅刷寶可夢卡啦。咁今次咧佢出咗個新嘅卡包嘅。咁呢個新卡包咧係我自己覺得我認為咋都可以話係好勁嘅，即係高級擴充包啊嗰個。輕機咧，咁咧，然之後我就望到，哇！原來佢裏邊咧都幾勁喎。嗱，同你哋講一樣嘢，實不相瞞嘅呢樣嘢咧係我自己認為，我呢一刻裏邊可以話係超神嘅一刻，就係我上一次喺呢一個玩呢一個 Pokemon TCG Packet 嗰陣時咧。中咗張動畫卡啦，即係呢一次最新嘅動畫卡。之後咧又再中多次，我擺咗喺我 YouTube 頻道啦。所以大家如果有睇到嘅話咧，就即刻去睇翻嗰個嘢，因為真係黐線㗎。哇！嗰一次真係超神啊！運氣真係勁到爆啊！同埋咧，如果大家咧想加我好友咧，我可以歡迎你隨時加我 Roblox 呢啲 Pokemon TCG Packet 嘅好友嘅，係啦。等佢撈埋先。咁咧，今次我個人覺得最好嘅一張卡都唔會太中到喎。黃金卡、黃金卡，我一定唔會中到。我同你講，我除咗呢一個會中到好嘢，其他都唔會中到。嗱，兩包啊兩包啊，嚟喎！嚟，有啲肥嗰啲包都冇好嘢。哎呀，喂，呢隻搞鬼啊！咦？破到啦！呢個我都覺得唔錯，但係如果你話赤紅，我都覺得，如果你話赤紅咧，即係你話佢打手牌嗰陣時，我覺得佢都應該會幾好用嘅。赤紅係啊，即係我覺得咋你哋唔覺得咪唔覺得咯。唔得啊！運氣爛到咁樣。喂，等先，盧卡尼歐，哇，兩個能力打40咁少，佢好似嗰張 3 star 打100幾喎。又喂呀，有冇搞錯？重複晒喎！Oh my goodness, bro！ 出唔到聲啦，連唔順，頂唔順啊！幸運挑戰，我有夢金卡喎，我俾你哋睇下我個牌照先。阿爾宙斯。沙內朵，梗係要玩啦！嚟呢度，攞到，哇！我好想要㗎嘉明王。哇！其實呢張我可以話其實都冇乜問題，但係有陣時嗰啲咧，你哋都明㗎啦，嗰啲好難中到嘅嗰啲卡咧。我竟然可以喺我主帳號或者其他帳號中到喎！突然之間可以，點解係咁彈個通告出嚟嘅？然之後其實就冇乜嘢嘅，就係嗰啲咧。如果你哋都知咧，你啲運氣好爛嗰啲咧，其實都唔會中到啲咩㗎。
除非你真係嗰啲好似笑波子咁啊，笑波子有陣時都做唔到好嘢噶嘛。咁但係我就唔同嘅，我自己反而覺得，如果你中到好嘢，其實已經算好好。係啦，即係我自己就咁講咋嚇，我唔知其他人係點諗嘅。嗱，佢咧而家就多咗一個新嘅帳號連接，咁呢個咧就我都唔知點做。哇！加2000個，加2000個咁鬼多，主題用嘅素材，哇！算啦，呢啲唔理住啦，之後再處理。我要抽卡啊！我兩個金啊！一個金我都唔知值幾多錢。喂，等先，呢包冇好嘢，呢包我要。等先，我好想要喎，好似。耶！木妖魔終於中啦！我好想要㗎木妖魔。哇！呢一生人真係攞到一次㗎咋呢張卡。所以其實呢一個高級擴充包 EX 咧都可以話係好好嘅，但係佢有啲嗱，你望下等先，唔好再同我彈個通告出嚟啦，好鬼麻煩。我直接碌到最底，係啊，好卡機添。嗱，我今次咧就出咗2張嘅人物卡，就係博士的研究同埋莉莉亞嘅，仲有盧沙米唔知咩神奇糖果，竟然可以喺 Pokemon TCG Packet 出到。我真係唔敢相信，因為神奇糖果除咗會喺真卡同好似係真卡之外出過，就冇其他出過。哇！我好想用呢啲喎，爆擊蚊 EX、噴火龍 EX、鳳凰 EX、帕路奇亞 EX， 即係佢呢度咧係儲齊晒所有嘅 Pokemon， 即係好似嗰啲神獸咁樣咧。你知啊？呢啲咩路亞拉咩迪亞盧卡，全部都係勁嘢，全部都係神獸。但係可能除咗嗰啲咩別卡喬啊、噴火龍啊同埋伊布之外，其他都冇。得啦，我呢張中咗2張喎，主帳號。吓？點會㗎咁啊？OK，我就真係驚嚇到暈咗嘅，我真係意料之中嘅，即係我都冇諗過，喂，原來可以咁嘅喎，仲可以勁到咁樣嘅喎，可以，咁我就哇咁正喎，哇，而家係博士喎。博士有咩好嘅？5個，然之後睇下冇一個磚可以幾多，我仲可以2個磚啦。好啦，其實都差唔多啦。不過我睇埋俾你哋睇埋我個圖鑑先。夢幻係真嘅，嗱，呢個就係我整出嚟。即係我呢一個牌組就係我最中意嘅牌組，嗱就係有史拉比，有呢一個啦，我第一張中到嘅人物卡，但係呢張好懷念啊，真係，其他都係好啦。其實我最想要咧就係我主帳號得到呢張嘅，但係好難得到，真係，我意料之中真係獲得到。但係我好似有其他嘅，係好啊！咁如果大家
想睇我下一集嘅續集嘅話咧，咁記得 follow 我個，即係訂閱我個頻道，like 我個頻道，同埋 share 我個頻道俾你哋嘅屋企人、朋友，乜都得。總之，如果你哋想睇我更多有關於呢一啲嘅嘢就得啦。拜拜。